另一方面，嗰個牛魔女為咗進一步整蠱唐三藏幾師徒，令佢哋不和，唔再同心協力去取西經，於是就靜雞雞偷咗太上老君嗰一粒太乙易容丹喎。好想留低隻死馬騮同幾師徒嘅咩？雖然你有10萬大軍都唔夠佢哋打，但係唔緊要噃，我自然有辦法搞到佢哋自己打自己。牛魔女上咗皇帝個身，究竟想搞邊科咧？佢而家食咗太乙易容丹，連悟空嘅金睛火眼都睇唔出㗎。哈！原來做皇帝都幾開心㗎噃。參見皇上。4位美人，朕今日傳你哋上嚟，係有一件事同你哋商量嘅。唉，你有嘢快啲講啦！皇上，有事不妨直言。你哋知啦，你哋4位都係男人嚟嘅，一定湊唔掂呢4個蘇蝦噶啦，所以先至令到佢哋日日夜夜都嘈喧巴閉嘅啫。咁啦，朕而家賜你哋4張金床仔，4位奶媽，一定唔會餓親你哋4個蘇蝦嘅。仲有，朕為咗慶祝你哋4個蘇蝦嘅誕生，準備為佢哋擺滿月酒，仲要大排筵席，令到全個上上下下都為佢哋慶祝。禍水，你諗清楚喎！我幫得你一時，我幫唔到你一世㗎。唔需要啦。我哋以前咧就4個人一條心，而家咧就8個人一條心。無論幾多個人幾多條心，我哋都唔會留喺雷國嘅。我哋決定咗繼續上路取經。其實既然係咁，朕亦都唔會強人所難。父王啊！如果你哋要走，朕亦都唔會留。不過，如果你隨時想翻嚟女兒國嘅話，女兒國嘅大門隨時為你哋而開，無限歡迎。好啊，咁就多謝你嘅大門，多謝你嘅金床，多謝你嘅奶媽。師傅走啦。既然係咁，貧僧就告辭啦。師傅，我哋到女兒國邊界啦。快啲啊，師傅！
主人點都辛苦啊！你即係同我通知方圓300里內嘅妖精，想食唐僧肉嘅話，就快啲班齊人馬等唐僧路過。你話俾佢哋聽，唐僧啱啱離開女兒國，向西面行嘅，行咗唔夠10里啫。但係主人，唐僧身邊有孫悟空幾個徒弟噃。咁啊點啊？孫悟空而家有排都唔得閒啦，佢要保護唐僧，又要保護自己嘅仔。以前一個保一個，而家一個保7個，就算佢有3頭6臂啊，都搞唔掂啦。呢個消息好快就喺妖精界嗰度傳開晒啦！嗰啲禽佬甲鬼、花精、蛇精、曱甴精，一隻二隻放死執輸咁，紛紛出動，實行嚟一招渾水摸魚、蟻多嬲死象咁話噃。師傅，小心！悟空佢哋雖然神勇，每日閒閒地都收服30-40隻妖怪嘅，但係始終敵唔過嗰4隻小魔怪噃。我係話佢哋嗰4個寶貝仔啊，八戒個仔就最怕死，喊足3日3夜都未停過。悟空個仔就夠晒百厭啦，老豆一喺度打交佢就扭計，話要飲奶奶喎。總之係搞到你咁 hea 啦。唉，悟空佢哋唯有死死地氣翻女兒國先再算啦。呢個飛虎大將軍對唐三藏嘅愛越嚟越深，逐漸由一個愛國狂變成一個天生愛情狂噃。多謝夫人。夫人，自從你加入我哋女兒國，雖然短短3年間，但你睇下國泰民安，而且姜土華仲確保300多畝添啊！全國收成增加1000多斗添啊！即使人民不耕不種，亦都夠佢10年享用。難怪佢哋對你敬仰有加啦。其實有今日嘅成績，全憑愛郎你嘅基礎打得好啫，而我只不過係錦上添花。夫人，你咁多年咁謙厚嘅性格，一啲都冇變。我對愛郎你嘅情義，只有增亦冇減。夫人，愛郎啊，不如我哋去巡視下各界啦，好嘛？自從我哋並肩作戰之後，邊界嘅蠻族一聽到我飛虎將軍，一聽到你飛狼將軍，個個都聞風喪膽啦，又點會嚟侵略我哋女兒國呢？話雖如此啫，但係我哋不容掉以輕心，因為職責所在，不容怠懶啊！好啊，我哋巡視完之後，我哋都好應該翻屋企同7個仔女食下飯啊！愛國重要，但愛家都好緊要㗎。愛郎就照你嘅意思去做啦。將軍，卑職有事稟告。
係何事？城門守衛傳話，聖僧一行8人已經入城，而家翻緊嚟皇宮。聖僧佢哋翻緊嚟？邊個將軍？將軍，聖僧，點解你哋咁快翻嚟嘅？飛虎大將軍，其實我哋翻轉頭係迫於無奈。係啦，將軍啊，説來話長啊，今晚食飯慢慢傾啊嚇，你幫幫手，嗱聲開飯俾我仔食先啦，我嗌我都好緊要啊，唔該你。好興啊，發緊燒啊！發燒啊！唔怪之喊得咁凄涼啦！將軍啊，我都喺度喊到出嚟，聽聞發燒。喂，老生你做咩？我俾將軍睇先噶嘛，一個跟一個嘛。你咁爭邊來時間啊？你唔好唉，你咪嘈啦！大將軍又唔係大夫嚟㗎，爭咩啫？阿將軍，而家我睇到個仔。喂，你跟隊啊！我都㗎，將軍。嗱，咁樣啦，你俾低4個蘇蝦我餵完奶之後，我揾御醫幫我醫好冇？好啊，唔該將軍。俾我聖僧。有勞將軍。咪住！我以為係邊位貴賓駕臨，乜原來又係聖僧你哋幾位啊？咦？好似冇幾耐之前先同你哋餞行啫噃，你哋話要西天取經，普渡眾生大業啊嘛，點解咁快翻轉頭嘅咧？啟稟皇上，因為蘇蝦有病，所以我哋迫於無奈先至折返嘅啫。講得咁委屈，你當我哋女兒國係乜嘢啊？喂，咩當咩啫？咁係你哋講噶嘛？你哋女兒國嘅大門隨時為我哋打開噶嘛？咁翻嚟咪翻嚟咯。不過我記得㗎。咁你哋係咪打算唔走啊？唔係噃，蘇蝦好翻我哋走㗎啦。既然係咁，咁即係唔係我哋嘅國民啦？我哋女兒國嘅大門只係為我哋嘅國民而打開嘅啫噃。除非咁啦，你哋入籍我哋女兒國啦。喂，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嚇，你而家閂門啊，反口啊？咁又唔係咁講。如果你哋喺度長住嘅，就即係我哋嘅國民。咁到時説話就唔係咁講啦。我哋要取經噶嘛，點長住啫？針冇兩頭利，你哋自己商量下先啦。啲蘇蝦唔單止病，而且依家仲發緊燒啊！不如醫好再講啦，好嘛？飛虎大將軍，你好得閒咩？淨係掛住理佢哋，唔使理國家噶啦。唔敢。你即刻同我傳令下去，邊個做佢哋奶媽嘅就殺無赦。